如果人問中途有幾多位，咁啊個小朋友都會搶住答12位，咁啊啱唔啱呢？又唔可以話佢錯，不過又唔啱。耶穌自己親自揀嘅呢就係12位，不過仲多咗2位間接揀嘅，一個就係保祿，一個就係今日慶祝嘅聖巴爾納伯。保祿好清楚，我哋知道佢大馬士革嘅時候，耶穌點樣親自同佢對話，召叫咗佢。巴爾納伯呢，我哋喺宗徒大事錄度睇到呢，就係佢同保祿兩個係拍檔，一齊去到外邦人嗰度傳揚福音。所以聖巴爾納伯嘅一生都將自己奉獻為福音嘅喜訊去宣講。所以就好似今日耶穌喺福音中所講嘅一切，點樣宣講天國嘅福音，然後將天主嘅恩寵帶俾所有嘅人。聖巴爾納伯就同保祿一齊合力去做好咗呢件事，所以呢，佢都成為教會中嘅一位宗徒。所以你話宗徒有幾多位啊？正確耶穌揀嘅，直接揀嘅12位，total 嘅總共嘅宗徒數目係14個。所以如果話12個可以話啱，不過都唔啱晒。14個你話佢錯又唔錯晒。所以今日慶祝呢位宗徒嘅瞻禮呢，都使到我哋明白喺天主嘅計劃之中呢，係好咁奇妙。我哋點樣能夠用我哋嘅生命去回應主嘅召叫？